張家輝、劉青雲、古天樂今日出席電影掃毒開鏡記者會。劉青雲拍戲嘅時候冚親個頭喎。哎呀！哇！成日都有呢啲事㗎啦。成日有呢啲事啊？係啊，拍呢啲戲。大冇事嘛？我話你冚完之後仲記得自己嘅名叫張家輝啊？梗係啦，唔通自己嘅名會唔記得咩？咪冚完之後第一樣係記唔記得對白先？話究竟話我記唔記得話而家唔記得對白就要即刻入醫院啦。都記得對白算啦。張家輝會喺泰國同鱷魚拍戲，你會同鱷魚打交？唔係打，係俾佢咬，俾鱷魚咬死嘅，好早死，咁所以就出場1分鐘。你有冇收足片酬啊？收咗邊有價？呢邊有冇得講價呢啲？呢啲要積好耐陰德先有咁嘅機會嘅。等呢個機會好耐啦，真係陰公啊！有傳張家輝老婆關詠荷為女女請咗7個碩士補習老師喎。我呢啲嘢我唔知㗎喎。7個碩士啊？點解你唔知你老豆？唔係我有陣時見到有啲補習老師上嚟，咁我就咦哇！我話相當樣啊！我就話咦老婆啲補習老師而家咁正，你有冇啲俾我幫我補下？咁佢話而家啲年輕老師都個個都好年輕㗎咁樣，啲年輕老師都好年輕㗎。年輕老師嘅年輕啦。你想報咩啊？補下腦啊！補下腦啊！補下肝啊腎啊！壞腦嘅。唔係即係我都想補嘅，即係譬如話即係德文啊啲咁樣。咁你有冇嘢要補啊？乜有老師係補肝同腎？有冇介紹我識？